迎收睇《健康動督 Sell》，又準時約定大家啦！我係郭德欣，咁今日咧繼續同蘇醫生啦，其實都係講一啲咧就夏季養生嘅老問題啊！咁夏天啦，成日都要吹空調啊，吹得多咧就會搞到人攰賴賴啦，又會成身咧肌肉酸痛啦，咁甚至乎會冇胃口嘅。仲有啲咩好嘅食療方提供俾大家咧，蘇醫生？養生之道咧係春夏養陽喎，呢個時候我哋成日吹空調啦、吹風扇啦，好容易受寒氣嘅侵襲。我哋咧應該係時候補一補身體嘅陽氣，令到我哋嘅身體強壯起嚟。今日咧就為大家介紹黑芝麻杞子煲烏龜湯。黑芝麻杞子煲烏雞嘅材料有黑芝麻20克、杞子15克、烏雞1隻，大概750克，再加適量嘅生姜片。黑芝麻杞子洗乾淨備用，烏雞洗乾淨，去皮去脂，然後斬件。非水備用，用砂煲加水1500毫升，再加入黑芝麻、杞子、生姜片，煲滾之後再放入烏雞，大火煮20分鐘，再轉成細火煲佢1個鐘頭，調味咁就可以飲用啦。嗱，講到話咧，用芝麻嚟煲湯咧，好似少啲聽到啊，因為通常咧芝麻都我嚟煲芝麻糊啦，咁點解會揀芝麻嚟煲湯咧，蘇醫生？黑芝麻我哋大家知道。它含有很天然的維生素 E， 而且它的含量超過很多的蔬果，它的美容潤膚延緩衰老的作用是眾所周知的。再一個，它含有寶貴的芝麻素以及黑色素，可以烏髮潤髮，還具有健胃潤腸燥這樣的保健功效，被視為滋補食品。咁同埋點解要加杞子？係咪因為杞子可以補血啊？杞子咧唔單止可以補血，佢仲可以促進肝細胞嘅再生，起到補肝護肝咁嘅作用。另外咧，杞子佢仲有一個別稱叫做明眼子，咁由此可見咧，佢可以明目啦。咁如果長期堅持服用咧，佢可以堅筋骨、耐寒暑、抗輻射，係咪好好咧？而同事提到話咧，烏雞咧同一般普通嘅雞相比啦，咁佢體內咧含有咧10種人體所需嘅氨基酸啦，咁而但係佢嘅脂肪啊、膽固醇咧含量相對比較少一啲，咁所以話咧烏雞營養成分啊價值好高嘅，素有咧黑咗心嘅一個寶貝之稱啊。冇錯啦，咁由此可見咧，三者合用煲呢個湯咧，佢就具有滋補肝腎、補腦養血、抗輻射。清虛火咁嘅作用，對有腰膝酸軟啊、五臟虛損、皮燥發枯、腸燥便秘等等嘅不良症狀咧，有良好嘅食療作用嘅喎。黑芝麻杞子煲烏雞嘅材料：黑芝麻20克、杞子15克、烏雞1隻，大概750克，再加適量嘅生姜片。蘇醫生提點。過量食用可能會導致上火，所以流鼻血、實熱體質和感冒發熱期的人群就不適宜食用這款湯水。想夏季有更好的養生，有更健康的身體去對抗不同的季節變化的話，記得黏住我們健康動督 Sell。 如果大家對我們今期節目感興趣，可以上到我們的廣視網點擊重溫，平時也可以關注評論下方健康動督 Sell 的新浪官方微博留言給我們。謝謝蘇醫生你今天的提醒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